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使唔使上埋我晏啲會上埋嗰個乜嘢啊？我使唔使上埋嗰個祛斑霜啊？祛斑精華液啊？祛斑精華液係嘛？我已經做咗連接㗎啦。而家怕唔怕早得滯？而家少人得滯啊，因為太平啦，太抵啦。吓？你而家或者你而家連麥啊？你講故事啊？我係啊，我唔係，我等下先。但係咧，我有冇人有斑嘅對面？之前咧有人叫我咧上嗰個祛斑精華液嘅。你可以少啲人嘅話，先俾佢哋上一波，跟住到時候佢哋體驗完翻嚟，跟住可以同你分享啊嘛。因為我哋嘅祛斑精華液咧，我睇睇喺邊度嚟嘅，死啦！嗱，因為咧我今日咧有一款咧祛斑精華液啊，佢入邊有煙酸胺，我哋對面黑掹掹嘅。啊！平時用咗精華咧，可以加埋我呢個我嗰支咧我嗰支咩啊？我嗰支嗰支茶對面嗰支嘢啊，喺邊度嚟嘅？個環霜，個環霜。你今朝你咪用過真係台面咩？你用咗佢之後，你搽咧佢會好靚嘅，好靚嘅。我呢盒祛斑霜咧，佢因為佢喺我度搞特價做品宣，佢每一支都係咁樣嘅，你當佢精華液就得噶啦。一盒裏邊7支，一盒裏邊7支，一盒裏邊7支。吓！你可以一日用1支，早晚去用，跟住你一日咧，你記得如果你搽真正你搽呢個嘅話，你一定要記得搽埋條頸，因為佢有美白功能嘅，有美白嘅。跟住如果你齋搽面唔搽條頸咧，到時候你會變咗啊！我塊面點解會白咗咁多？我條頸黑掹掹，即係有個斷節啦。所以你平時搽嘅話，最好搽埋條頸。嗱，呢個咧係精華液嚟㗎，佢叫乜嘢名咧？我講俾你知，佢就叫做美白祛斑精華液，係精華液。你平時咧你搽咗佢之後，咧你可以搽面霜啦，亦都可以搽我哋嘅嗰個素顏霜。你搽咗之後佢好靚噶啦，我攞1支俾你睇睇。因為平時好多人問我呢個質量好靚啊，一日1支就得噶啦，一日1支。如果你有斑斑點點嘅，今日咧個品牌方有冇上嚟？個品牌方冇啊，佢嗰邊佢冇同意上嚟啊。跟住同埋咧就係佢係咁樣嘅，佢一掹就掹得到噶啦。然之後咧你直接倒落去，佢好黐好黏噶。我同你講啊，入邊有煙酸胺嚟噶啦。你平時塗咗落對面就得噶啦。晚上嘅時候，我99蚊，我係3盒嘅。咁咧，我同佢你睇下有幾多人要，我同佢申請下，我叫佢俾多1盒我哋直播間，我先賣一波，我後邊唔賣噶啦。一日你用2次，早晚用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你就係一支嘅話1日，跟住佢1盒裏邊就7支嘅，咁你用3個星期，即係21日啦，21日就係3盒啊嘛。我再送多1個星期俾你，28日，咁你即係送足佢嗰個報告，即係等於係佢而家係俾3盒我啊嘛，我再送多1盒俾你哋。就係咁樣，抵唔抵？正裝試用7日喎，正裝試用7日喎，你要送嘅話。乜嘢啊？正裝試用7日喎，你試7日，即係等於差唔多用完佢1盒嘅話唔滿意，退3盒。即係話我俾1盒你用咗唔滿意嘅，你退翻佢，得唔得？你問下擺埋我得唔得 ？OK。即係每一日用1盒喎，用到唔啱嘅話你就乜嘢噶啦喎？每日用一支，跟住你用7日嘅話啱啱好1盒，用完1盒嘅話你覺得唔滿意可以退。係，如果你感覺好嘅，你留低佢，抵到你爛啦啩？你而家點擊落去啊？我上咗50份啦，55份，叫佢60份啦俾。好嘅，佢呢個嘅話1個星期咧，你會發現你個皮膚係乾淨咗好多嘅，跟住2個星期咧，你開始慢慢覺得透噶啦。咁你4個星期咧，你會發現你嘅皮膚咧會白咗。所以點解我頭先叫你話你搽嘅時候咧，你記得唔係淨係齋搽塊面，你記得條頸都搽埋佢。如果唔係，即係佢話俾我哋知係明顯咁講俾我哋知㗎，係咪？係冇錯，因為佢有28日嘅人體實驗報告，即係佢已經係檢測咗，揾咗好多個人去測試，用咗28日之後咧，佢會發現佢個皮膚咧真係白咗幾度嘅，所以佢就係去推呢個。點解夠膽俾你用1個星期7支啊？而且我哋有國家藥我哋有國藥品監局讀頒發嘅美白祛斑特徵㗎，而且仲有28日嘅人體測試報告。然之後咧1周淨2周透4周白啊！然之後你睇下我自己隻手同埋而家隻手，嗱我啱先咧就搽埋呢個素顏霜嘅，你買咗之後。你哋平時用嗰個精華咧，如果你個面部有嗰啲斑斑嘅話咧，你用面上可唔可以讀出嚟？有老年乜嘢嘅，有黃褐乜嘢嘅，有曬乜嘢嘅，有印乜嘢嘅，有雀巢乜嘢嘅。佢有嗰個祛斑嘅特徵啦，同埋美白嘅特徵嘅報告嚟嘅，佢有呢啲同埋。嗱，我而家佢本來佢俾3盒我㗎，我今日去到我直播間，我俾多1盒你，即係等於4盒。我有1盒係俾你每一日試嘅，抵你個爛啦啩？冇錯。你堅持28日啦，如果你而家你俾多1盒嘅話，你等於係堅持28日啦，用完28日你自己去感受。你用完28盒，你如果你容易嘅1周透係咪？2周白。1周透，1周淨2周透，4周白。1周淨2周開始透，3周開始乜嘢？4周你會感覺到係白咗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唔相信嘅，你可以試下齋搽面，你條頸唔好搽啦。
跟住然後你搽28日，你用完晒成套之後，你自己去感受下，你個面同條頸有冇顏色嘅分別？係冇錯冇錯。你朝頭早用，佢有1盎嘅，你朝頭早半盎，晚上半盎亦都得。你晚上全一次過用晒佢，亦都得，亦都得。嗱，而家咧就剩翻12份嘅啫。有冇試用？我都講俾你知啦。佢4盒，我攞1盒俾你試用7日。因為佢有28日嘅人體實驗報告嚇，你可以真真正正睇得到咧佢嘅某某效果。